TV 啊，叫 ViuTV 啊嗰啲啦。咁亦都係拍廣告啊，即係影雜誌啊，同佢哋飛嚟飛去拍嘢啊咁樣。呢啲咧就係我平時，我唔知你哋識唔識嗰啲明星，呢啲就係我平時即係化妝嘅相咯，係啦。咁有陣時會跟佢哋做演唱會啊嗰啲啦。咁其實喺疫情，即係疫情之前啦，咁我就跟咗一位明星去到歐錦棠，咁跟咗佢去泰國嗰度拍戲啦咁啊。咁喺嗰陣時咧，我就突然間成隊 crew 啦，咁喺度一齊食飯嘅當中啦，咁就啲人就話佢改變咗好多，咁話佢個性格咧就唔同咗，因為佢以前好暴躁嘅。咁於是我就問堂哥啦，跟住堂哥就話因為佢信咗耶穌，咁佢叫我寄翻香港睇下佢嘅即係見證啦，見證嗰啲片啦。咁於是咧，我就翻咗香港之後咧，我就睇完之後咧，我就再揾咗另外一個明星咧，叫陳明恩鬼妹仔，我就跟再下一張再下幅右上角嗰個鬼妹啦，我就跟咗佢翻教會。咁翻咗教會之後咧，我就翻教會當中咧，我就自己不停咁樣上網去睇下神點樣去改變我自己識得嗰啲明星啦。因為其實喺娛樂圈咧都有好多人都信咗耶穌嘅。點解？因為佢哋可能係壓力好大啊，或者係情緒好唔好啊。咁我記得堂哥咧講過啦，佢即係點解佢會相信咧？佢不嬲都有情緒病嘅，佢醫咗好多年㗎啦。咁成日都睇醫生都醫唔好嘅。咁有一次就係因為佢喊啦，跟住突然間情緒到，因為情緒到嘅時候，你會突然間爆喊啊，你自己唔知道嘅。咁佢停低咗架車，咁跟住佢就同神講：如果你係一個真神，你就醫我呢個病。我就之後我就會去相信你啦。咁點知佢講完祈完呢個禱之後咧，佢就真係以後都唔再病發。咁即係呢個係其中之一，佢信耶穌嘅主要原因啦。跟住佢就翻咗教會啦。咁我翻咗，因為我跟咗陳明恩翻咗教會之後咧，我自己就開始睇咗好多唔同嘅見證片，我開始覺得神好勁啊！即係佢可以由一個暴躁嘅人啦改變咗啦，甚至乎係由一個即係黑社會大佬都可以改變晒。於是我就自己就同明恩講啦，我就話我想洗禮，因為我翻咗1個月之後我就話我要洗禮，因為我自己覺得我要成為一個基督徒，所以我就要去傳福音。咁我3個月之內，即係基督教唔同嘅3個月之內咧，我就洗咗禮，跟住我就帶咗30幾個人翻教會啦。咁之後疫情啦，第2年之後就疫情。咁喺疫情嘅時候咧，我就因為唔係太多工作，咁我就成日即係大家都同我一樣啦，成日喺屋企咁樣睇唔同嘅新聞啦。咁我睇到新聞咧，就當時咧就係見到餐廳好多即係6點鐘要閂門。咁當時我就睇到一個新聞就係話，餐廳麥當勞入邊係有露宿者喺度瞓覺。咁當時我就覺得好震驚，因為由細到大去麥當勞，我冇諗過咧，其實原來麥當勞咧係有人瞓覺咯。原來喺同一個空間有一班人喺嗰個地方度瞓覺，喺嗰度即係生存緊咯。我自己都唔知道，於是我就自己就咁樣就走出即係好想走出去社區去睇下佢哋發生咩事咯。或者下一張，係啦，呢啲係我平時入 TVB 啦，同埋入 ViuTV 拍嘅嗰啲相啦。咁喺當我自己走出我當時咧就用咗自己攞咗2盒口罩，跟住就走出社區，我去派嘢派口罩啦。好神奇嘅，因為嗰陣時派口罩，即係口罩好貴㗎嘛。我派嘅時候咧，就竟然有好多人捐口罩俾我。我可以捐，我自己可以攞幾萬隻口罩去捐翻俾教會。我攞幾萬隻口罩去捐俾唔同院啦、聾人協會啦、盲人協會，去好多唔同嘅
捐咗。有一次我就捐咗嚟油麻地一個慈善機構係基督教嘅，咁我跟咗佢去榕樹頭嗰度派嘢，咁喺當中我就發現我想去幫呢一班人，於是我就跟咗去做義工。但係喺呢一路派嘅過程之中咧，我就覺得我需要去傳福音，我唔想就咁樣派完一個口罩，派完都快，咁樣就冇咗。於是我就索性就帶咗啲學生啦，帶咗自己啲朋友啦一齊去一個巷仔嗰個洗衣鋪門口嗰度，同一班婆婆啊、姨婆婆哋傳福音啦，喺度唱歌仔。咁但係當時咧就好多啲街坊咧就實會同你呢啲基督教好簡單嘅係你願意咧就可以同你決志信耶穌啦。咁好多人咧就係相信喎，咁舉手又話願意信耶穌，但係後尾喺當中咧就有個傳道就提我啦，就話其實嗰啲人只不過係想攞你嘅食物啦，想攞你嘅口罩啦，咁佢係咪真心相信耶穌咧？你就唔知道嘅。於是乎咧，我就自己睇咗聖經，我就睇咗耶穌點樣去傳福音。我發覺耶穌咧唔係咁樣傳福音，耶穌係走入人群入邊，去聽佢哋究竟發生咗咩事，去聽佢哋個聲心聲，聽佢哋嘅聲音，去點樣去幫佢。於是我唔講耶穌，我就直接去走入去後巷揾啲皮婆婆啦，去揾露宿者啦，去好多唔同嘅地方去揾佢哋。我目的唔係去講福音，我淨係去關心佢哋。我喺關心佢哋啦。最初頭我記得有啲再下一張相嘅。呢個就係即係歐錦棠啦，佢影響到我相信耶穌嘅。再下一張，係啦，呢個都係我哋嘅。再下一張咧，係咁咧呢啲係我同事出去外景即係嘅相啦。咁其實我就最初頭好記得嘅有個婆婆，佢係露宿嘅，露宿喺日東村門口嘅。咁佢每一晚咧都要執好多紙皮，執好多紙皮去砌成一間屋。咁第二日咧佢就會抌㗎啦。每一日佢都係咁樣喺日東村即根公園嗰度咧，啲樓梯嗰度砌成一間屋，咁自己喺嗰度瞓覺。於是我就去陪佢去執紙皮，陪佢去因為佢會砌將啲紙皮砌成一張台啦，喺嗰度食飯啦。咁我又陪佢傾偈，陪佢食。佢就會覺得其實世界邊有人咁好㗎？你梗係想嚟搶我啲紙皮啦，咁我想知道我啲紙皮喺邊度執啊？於是我就唔理佢，我繼續咁樣去幫佢。於是佢慢慢日子耐咗之後，佢就開始就去同我講究竟點解佢會喺度瞓啦？佢瞓咗幾耐啦？佢究竟需要啲乜嘢？咁我就可以於是我就將成即係喺佢講俾我聽嘅之後咧，我就可以去幫佢甚至乎我當時未嚟自己香港嘅，亦都唔知道點樣去租地方啦。但係我就叫咗我身邊教會嘅朋友，每人一齊貢獻。我哋貢獻咧租咗間賓館俾婆婆住，咁維持咗1年嘅。之後我就繼續去幫好多唔同嘅露宿者，我覺得係叫啲教會朋友大家一齊貢獻啦，幫我啊咁樣。喺咁當中嘅過程咧，其實佢哋反而問翻我點解你會咁樣做？跟住我就同佢哋講，呢個係聖經教嘅，呢個係耶穌教我哋嘅。耶穌叫我哋要去關心身邊嘅人，耶穌叫我哋要將福音傳開去，而唔係口講，而係要行動。於是佢哋就開始就慢慢就去問福音究竟係乜嘢？耶穌係乜嘢？點解佢咁好人要釘十字架？跟住我就可以將呢個福音，唔單止我可以幫到佢哋，我亦都可以將呢個福音真正去講俾佢哋聽。佢哋當中有好多都係因為佢哋有咗經歷啦，跟住佢再加上同佢一齊祈禱啦，有咗信仰啦，有咗真係身邊有人幫佢嘅時候，佢真正去改變。好記得有一個紙皮婆婆，有一個伯伯啦，佢喺街上瞓嘅，佢瞓咗20幾年。後尾我哋幫咗佢有
我嗰陣時就喺一個後巷嗰度開咗一個團契，嗰個伯伯咧，佢即係講翻嗰個伯伯啦，嗰個伯伯係有一日佢就唔見咗架車仔，即係推垃圾嗰啲車仔，跟住佢就喺度喊啦，我就話俾皮婆婆聽，伯伯好慘啊，佢唔見咗架車仔，跟住個皮婆婆就我有2架，我可以送1架俾佢，跟住婆婆就話其實佢呢個伯伯以前成日喺條街鬧我嘅，不過我而家信咗耶穌，我覺得我可以原諒佢。於是我就將我部車仔送咗俾佢，即係我聽到呢啲嘢我就覺得好感恩。佢哋雖然佢哋係唔識字啦，雖然佢哋唔會返入教會，因為好多露宿者啊，或者係好多皮婆婆，佢哋唔會夠膽入去教會入邊。所以但係佢真係當佢聽咗耶穌之後，係真心相信嘅，我覺得好感恩咯，好感動。呢個就係我平時做嘅。呢啲就係我平時同啲街坊朋友一齊探嗰啲露宿者嘅實驗咯。再下一張。呢個就係我哋即係可能大家都見過啦。我中意同佢哋一齊係坐低一齊食飯啊咁樣咯。再下一張啦。呢一個係我記得呢個係有一日神父打俾我。就話人哋話俾佢聽喺呢一個隧道入邊發現一個露宿者，哇好遠嘅呢一個隧道，我揾咗好耐，跟住就揾到呢個露宿者，於是我就定時咁樣去揾佢啊，去探佢，甚至乎喺隧道入邊幫佢剪頭髮，跟住慢慢過咗我記得救世軍咧都幫過佢，但係都幫唔到佢，後尾救世軍 post 咗個 file。但係竟然俾我用個耐性啦，用個愛心啦，跟住感動到佢啦，佢而家遇到老人會好好，係啦，我感謝耶穌。呢啲就係我自己，我覺得只要我哋願意行出去，唔係因為你做咩職業，唔係因為你乜嘢，而係因為你相信咗耶穌，相信咗耶穌，聖經就係呼召咗你，聖經就係話俾你聽，你要行出去傳福音，你要幫嗰啲人。我覺得我自己係一個乜嘢都唔識嘅人，我都可以做到嘅，就係咁。主啊，你幫咗呢個我識嘅溫嘅心願。我之前我自己都幫咗差唔多100個，但係我入到前比香港更加唔止啦。今日聖經話唔使怕為耶穌作戰。如果我哋係基督徒，我哋應該要勤力啲愛主愛人。希望今日 Shirley 女士鼓勵大家勤力啲愛主愛人，多勇氣為耶穌作戰。最後一分鐘俾你。最後咧，其實我以前化妝嘅時候咧，初相信耶穌，我就一路化妝一路四圍同人講。喂，我近排信咗耶穌啦，一路化都一路咁講喎，有啲人就會覺得好好啦，有啲人咧就鼓勵你啦，亦都有一啲咧就連同一齊髮型師啦，或者係其他啲明星一齊歌手喺度一齊，記得有一次一齊話我耶穌其實唔好㗎，耶穌即講好多耶穌嘅壞話喺度即話我。話到我當時我初信啊嘛，我唔識得去答佢哋喎，咁我淨係唯有忍住。但係我翻到屋企係啲工人就狂喊。我記得有一次我自己祈禱，我發現咧，我喺後巷去幫緊主祈禱嘅時候，耶穌企咗喺我後面，於是我就自己覺得有啲咩辛苦都唔夠耶穌咁辛苦，有啲乜嘢都唔夠耶穌。我做嘅嘢唔使人哋知道，耶穌知道就得啦。因為我就算俾人哋話，我都唔緊要，因為耶穌都俾人出賣，耶穌都俾人鬧啦，所以我覺得我呢啲好少步嘅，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堅持到我要繼續做嘅就係咁。今日我想謝我哋電視台，感謝耶穌俾神得我哋留住生活勤力啲愛佢愛人。最後咧，請聖母瑪利亞幫我哋咁樣發出嚟嘅咁樣多關心其他人為耶穌作證，我哋一齊嚟一邊聖母經好嗎？1、2、
以上，萬福。